千粉計劃持續進行中。Hello，廣交佬啊！我個人期待咗好耐嘅3.0超西格古樂到咗啦，事不宜遲，開播慣例嘅外盒環節。通販嘅配件基本上都冇乜嘢好睇噶啦，你老味個頭歪嘅就算啦，個內盒嗰度有油漆係咩回事啊？真係。唉，你老味個面雕都唔貼服嘅，點樣搞啊？唉，仲要內八添，好嘢，越南佬。慣例嘅360，呢盒嘢真係令人覺得又香又臭啊！重新再設計一次掃體，關節大升級帶嚟嘅就係可動嘅升級，體型睇起身係更加舒服嘅。條褲都仲有陰影塗裝添，一切都往住好嘅方向去發展噶啦。咁點知你老味 Bandai 就將呢隻嘢嘅訂單落咗去越南佬嗰度喎。越南佬嗰班人係人嚟嘅咩？自從個生產線開到去越南之後啊，發生我視頻前面嗰啲情況仲少咩？你老味油漆未乾就入盒，點頂啊呢樣嘢？同埋今次啊個漂法真係垃圾嚟噶，冇一個面雕係貼服嘅。前面講嘅靜態頭面雕唔貼服啊，調整一下都仲可以搞得掂啊。我唔知係我個人中咗獎定係個個都係咁樣啦。如果係我中獎咁啊還好啊，通病嘅話咁真係要屌佢老味噶啦。我陣間就會搞個花絮出嚟俾你哋睇下係咩情況啊！真係希望越南佬嘅生產線快啲執笠。好啦，呢期視頻就到呢度啦，千粉計劃持續進行中，中意嘅大佬們3連支持一下，我哋下期再見。